走音幸兒單挑巨聲男孩。路捨千里，身體的狂流，終於本性的流，終於覆蓋地球，流浪所有，所變水長流，背地間發泡，身心跟你合流。超級巨聲出道唔夠1年，尋晚就喺紅館開 show 啦。林峰唔止嚟撐場，仲齊齊跳勁舞玩又滑。幸兒同3個巨聲男孩唱歌嗰陣實會走音添，仲話彩排都有蝦碌㗎。因為我其實有一個位咧要瞓喺佢哋嗰度嘅，即係佢哋要踎喺度咁樣，咁都有試過唔記得咗要拉翻我起身咯。咁如果唔記得咗嘅話咧，我就會碌咗落個台嗰度。好彩話晒巨聲一幫身經百戰，到演出嗰陣冇蝦碌啫。